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介紹下我哋嘅Minecraft 城市，呢個係我嘅隔離嗰個係我細佬嚟嘅。Hello， 喂，望鏡頭啊，呢度係快下手啊！喂，咩事你咩事？好，我哋就一齊去參觀下先。我哋去咗 A 出口先啦。今日我哋都會主要係介紹下地鐵站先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機場區站啦。之後出邊呢，有我哋嘅銀行，呢個銀行嚟嘅。隔離有我哋嘅水上樂園，係喺度玩緊。之後仲有條大馬路啦。呢度係都好似係機場區站嘅第二個出口，唔係水上樂園，唔知咩出口啦。係啦，人呢？你行都唔知你喎。係啦，之後呢，我今日介紹第二站就介紹附近地方啫。嗰度有機場，我哋到時會自己介紹㗎啦。咁就要留意我哋嘅片啦。有條高速公路係呢度。介紹你自己嘅片。我係牛腩哥。之後呢，呢度就係可以去機場站、機場同埋市區嘅。係啦，唔好入去，我哋介紹第二站嘅，唔關事嘅。好，之後我行返去地鐵站度先。機場區站，之後呢度呢係去2號月台嘅，就係對面啫。有咩？我係去對面月台睇下啦，跟你啊。知唔知嘅？係啦，哇，好窄呢邊嘅月台，有少少窄啦呢邊。呢個唔知點解咪畫咗咯。係呢邊冇出口，呢邊有一個出口嘅，係去礦洞站同埋橋底站嘅。係入嚟啊！我哋去參觀下嗰邊嘅地方先，可以飛快啲嘅，可以飛嘢快啲嘅。係就呢度啫。之後咧，到時我哋會介紹下呢邊嘅站嘅。今日我哋會介紹全部嘅地鐵站嘅。翻去。小黑行返去啊！小黑飛啦，唔使得行咁快。發嬌，好，去返對面，之後下一個站機場站。喺呢度有塊泥土嘅，咩事？喂，你咩事啊？你偷我顏料啊？嘅豆腐加工程我哋根本確保唔到可以乘搭嘅風險咯。我呢邊就比較新啲嘅月台啊，更新台呢邊係有黃線嘅地圖啦，不過入邊啲設施都唔係幾好嘅。呢個就係機場站，我哋呢度嘅拆咗個牌先唔嚟啦。呢個就係村莊線嘅機場站。我哋到時咧就拍個超快速嘅呢度嘅整個超快速。係啊，呢個就係 B 出口，同啱啱嗰個地方差唔多嘅啫，都係可以去嗰啲站嘅。市中心去市中心。等一陣，其實好近嘅咋兩個站。係美質。係呢度啦。上面就有高速公路啦，對面呢銀行就係我哋啱啱介紹嗰度啦，因為太近兩個站。好，睇返去，睇返去。又玩嘢，不如將一格手入邊嘅嘢整空咗，之後撳嗰個冇嘢嘅地方係咁。之後係李卓榮喺邊？就係機場站啦。我哋去另一側月台啦。得啦。呢度咧有個小月台，係到時預留位用嘅，我都唔知預留咩位啦。我就模仿一下臨時暫時嘅嘢。呢個車真正嘅月台跌咗落嚟咗。好，我哋去對面月台，冇分別嘅啫。呢樣都係咁啦，呢邊就開翻轉頭嘅。呢邊有個機場出口，係機場。
呢個就係我哋嘅機場啲落後，因為未整好。不過到時佢都會有介紹嚟介紹下呢個機場嘅，呢個機場係未完工機場。好，走啦，去下一個站礦洞站。得唔得？走埋啊！好，開門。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車上車門。This 班間嘅程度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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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下一站機場區站。下一站礦洞站。係嗰邊就我哋嘅地鐵大樓，都係一個植物區嚟嘅。呢度呢，就有我哋嘅著名景點一把鐵劍。我哋呢個市有4把鐵劍呢，到時呢，你哋可以自己睇下我哋嘅片，揾出4個鐵劍嘅。呢個鐵劍嘅名叫做礦洞站附近嘅鐵劍，或者叫鐵劍都得。係我哋呢個站冇乜特別啫，除咗天花板係白色，係一個出口嚟嘅。之後喺對面就入口1、2啦，係兩邊都得嘅。呢邊可以通過我哋嘅對面月台，不過對面就個樓梯拆住行就係太難啲。嗰邊就我哋嘅地方啦，嗰邊唔使理嘅，到時都會介紹噶啦。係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去嗰邊唔使介紹，廢咯。哇！咩嚟啊？係之後呢，呢邊站就介紹，對面一樣嘅其實，冇轉車站都唔好睇嘅。喂！請勿靠近車門，前方係車門。This man 乜人喺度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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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識講。下一個站係叫做村莊站定咩站啊？唔記得咗。我睇下先。係啊，村莊站。我呢個就叫村莊站。個人先至村莊站都係用村莊嘅風格嚟起嘅。呢邊呢就特別啲啊，因為有兩邊月台啦，係啦。呢邊呢有個樓梯可以對面月台啦，呢邊啲樓梯啲凳嚟嘅。即係呢個呢係預留位，我哋係預留到時呢有纜車嘅接駁嘅，係啦。呢邊冇乜分別，都係可以落翻去嘅啫。村莊站。之後我哋出翻去呢，就好似仲有第二條線嘅，叫做山水線。喺呢度係要自己行過去嘅，我哋係根本就冇接駁線嘅。呢個就鑽石劍啦嚇，大家留意啦。要行邊啊喂？隔住地鐵站啊，地鐵站喺嗰邊啊。而且行過去就特別啲嘅。等等我。其實我用咗你起嗰個巴士廠地方嚟起嘅，呢度。係啦，呢度就啱啱我哋出嚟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呢度就係。嗯。